今日咧就嚟到廣州星海草皮呢度咧，就有個爵士音樂節嘅，我就負責做音響啦。咁我今日咧就會嚟到呢度個台喺呢度，準備今日嘅 sound check。咁我就會 tune 下個 system 啊，做下啲 channel 嘅嘢先啦。咁我通過 system 嘅時候咧，就第一樣嘢就會播歌出嚟，簡單 patch 咗個 console 啦。今日用部 SD8，咁就播下歌，聽下佢本身嘅 system 係咩聲先。出去聽下，行個圈，聽下本身咩聲。今日我哋有一對 Ming 啦，有一對 Fun Feel 啦，同埋有一對 Side 喺側邊嘅。咁大約咧都聽咗個 system 係咩聲嘅時候咧，咁之後咧我就會開個 Smart Live 啊嚟試下度下個 system。咁我就擺咗支咪喺草地呢度啦，咁我指住個右邊啦。咁我用個 Smart Box 出嚟咧，咁佢呢度有啲 frequency 咧係特別多嘅，好 fat 嘅。咁我就會用個 EQ 去執啦，執完之後就分落抽個 curve 啦。你見到佢係我呢度平翻啲啦，條 curve 就會執翻 flat 啲啦。咁咧就大約 tune 咗個 PA 啦，頭先開埋個 subwoofer， 就而家 balance 咗個 curve 啦，搞掂個 front of house 咧，跟住就會去 time align 嗰啲 front feel 同埋 side feel。行埋嚟呢個 front feel 同埋呢個 front of house 嘅位置中間啦，就揾下佢哋交叉點喺邊度。咁我就會擺支 measure 喺嗰度啦。當我 tune 嘅過程咧，佢先至知道話俾我聽咧，我得1個鐘頭時間做晒所有嘢啦。咁變咗都好趕。咁我啱啱搞完個 PA， 頭先已經整埋個 monitor 啦。咁而家就播啲音樂出去行個圈，睇下有啲咩嘢唔 OK 嘅，先翻嚟再執。同埋有個地方要提一提嘅咧，就係呢個喇叭嘅 angle 啦，呢度係喐咗嘅，因為響聲嘅時候咧，對面咧係向住一個玻璃幕牆啊。咁佢初頭咧個喇叭直打嘅時候咧，就打到埲牆咧彈翻嚟就好嚴重，咁所以就而家挑 down 咗，咁出嚟嘅聲就冇咁彈咯。一陣間再試下，個角度可能都仲要微調。